究竟咁多人喺度等紧啲咩？转头入到龙头嗰阵时候，就话俾大家听。哦，玩具 TV 系一个风和日丽嘅东京市，咁就嚟到近住东京站嘅科学技术馆。咁呢度有咩特别嘢咧？咁咧头先咧都见到大家都见到我啦，咁啊喺度排紧队，咁紧排紧啲咩咧？咁咧今日星期日咧呢度咧就是、一个 Super Festival， 咁就系一个有新玩具同埋旧玩具贩售嘅展览嚟嘅。咁今日就10:30开始，咁咧咁头先我哋9:00咧已经系嚟排队噶啦。咁咪排队做咩咧？排队可以买飞嘅。咁呢张就系个入场券啦。咁啊都系啦，一张 A4 纸咁啦，咁就。今次會有速水量啦，就係、是、蒙面超人 X 嘅主角，咁啊佢會嚟做簽名嘅。咁另外咧就怪奇大作戰係一套60年代尾一套係一種靈幻式嘅特攝片嚟嘅。咁啊應該我諗相信係好經典嘅，因為佢喺2000年後咧都有出過幾個番外篇嘅。咁今次都有佢哋另外一位嘅主角啦，咁啊聖女，咁就聖女二，咁就會嚟簽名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個場刊啦。咁咧個場地咧就分過8個區咧就大概參展商咧，你預翻係有超過200個參展商嘅。咁啊有新啦，同埋舊玩具啦，咁啊都有。如果睇翻張場刊咧，咁都有一啲。胶品嘅，咁另外咧，除咗本土玩具之外咧，就会睇到佢背后咧就会有一啲我哋香港公司会出嘅玩具啦，都系新嘅玩具都会 launch 嘅。咁咧，头先咧我就排队啦，就系买呢张入场券啦。咁但系排完呢张入场券咧就唔可以入去住，因为而家都未够10:30，而家只系10:00两个字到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排買完飛咧，就要排另外一條隊，嗰條隊咧就係買咗飛嘅隊，咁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睇一睇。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咁我咧就係大概行咗1分幾鐘到啦。咁我諗都，我諗400多米長到啦，佢人龍有。咁但係我諗同香港動漫展啊嘅長人龍嘅長度咧就冇咁多。咁呢度我就講咗咁多先，因為我要翻去排隊。咁我轉頭入到去之後，再同大家講一講大家入面嘅環境係嘛。好，大家好啊！入到嚟会场入边啦，咁我头先咧就自己行咗个圈先嘅，咁啊买到一啲心得好，咁啊而家有时间可以帮大家做一做介绍下会场入边嘅。咁一入到嚟咧就会见到个电脑屏幕啦，咁就呢只系旧年出嘅，咁啊有个座，咁然之后咧可以换手嘅，都系几大只嘅呢只都。同埋造型都挺漂亮的，然之后这只都是2019年出的，1月出的，这只就不知道有没得好，应该都可以换手，应该就这个就是个 Monster， 3只都可以着灯的。除此之外咧，就除咗係一啲新玩具啦，咁有好多都係舊嘅。咁譬如另外都有啲係設計嘅 T 恤啦，或者褸啦。咁另外有係啦，好多新嘅玩具。咁我哋嚟呢一邊，因為仲有好多玩具。
咁我提醒各位网友，如果真係要嚟嘅话呢，就带定多啲现金，因为佢呢大部分嘅会场物品嘅参与商呢都係收现金嘅。咁同埋最好带定个大啲嘅购物环保袋，咁就装到啲心头好啲，咁你一抽二行呢就好辛苦。呢一档呢就有好多大旧嘢嘅，有好多旧玩具，係好经典嘅。好多嗰啲食玩嗰啲咧，我以前係食玩啦，連埋朱古力仲有嘅佢。咁咧，我頭先係打開過呢個櫃一睇，係一啲好細只、微細嗰啲，以前嗰啲食盤嗰啲，有超種世紀啦，都齊嘅超種世紀嗰度。咁啊，機動警察。咁啊，呢啲係應該係。蒼之流星或者是其他那些來的威龍那些，那然後呢就是香港人很喜愛的超時空要塞，真的很吸引，好心用的，我令到另外就應該是這些是高達的 MSB 那些啊 set up 二set 系列，有啊，有些戰隊，我最喜歡的戰隊系列，都是有很多食盤的，在這裡擺過龍珠，龍珠都很多。咁啊，舊的 Ultraman 那些都很多，在這裡公仔啊、機械人啊都很多。無面超人啦，新的啦，有合金雲啦，咁我盡量精辟啲介紹啲比較食顏值高啲啊！呢一檔咧就有好多七八十年代嘅玩具物品，咁咪有以前嗰啲棒球隊嗰啲旗啊、貼紙啊、簽名板啊。線啦，同埋以前嗰啲收藏嗰啲卡仔紙啦，有超想要彩。另外2009啦，再做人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入邊係有好多合金嘅，咁啊有啲係齊件，有啲又唔齊件嘅，咁價錢咧都相宜嘅，有啲都。咁如果下次真係有機會自己嚟咧，就大家可以過嚟搜刮一下啦。咁好多舊嘅公仔書啦，咁同埋呢度咧有好多檔咧都係會賣哥斯拉嘅，不同年代嘅款式嘅哥斯拉呢度都有。呢檔咧頭先我都幫襯咗噶啦，幫阿的哥買咗啲嘢。佢咧呢檔咧有好多舊合金，咁就如果係大家係介意係武俠啊，或者係玩過，而價錢係你又覺得平平，你玩下 OK 嘅，咁呢度係啱曬嘅。你好似我中意嘅科學戰隊啦，咁嘅咁佢係少一隻手，少個拳頭，咁我成個身都完整嘅呢個就。
另外舊嘅 G1 啦。我記得係頭先見到係有後面有外頭幾列喎。之後我見阿老闆有啲嘢吸引我眼球，要問一問先。你快轉頭行翻過嚟，佢又有啲新嘢抌出嚟，睇睇先啊！哇，呢啲阿阿的想揾嘅呢個。我看到老闆那邊有隻鏡，等著等等先，所以嗎先是是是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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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爭個蓋啊，各位！我都唔算好要求好高，哎呀，仲要爛咗添。啊，唔係冇一隻，佢應該冇一隻鋼嗰啲。多冇？咁同埋呢邊咧都好多明星嘅玩具，同埋。新舊的變形金剛咧，佢都抌好多出嚟賣，同埋係搶嘅啲人，好犀利，好瘋狂呢啲人。咁另外呢一檔咧係賣好多國產嘅，曾經出過嘅一啲玩具啦，嗱呢度佢唔係有啲黃嘅韓國貨。韓國的舊貨舊玩具啊，不知道他是否收回好厲害。我想哇，他剛才有些國貨甚至有牌呢，好像這些呢剛才擺了債不見債了，這些厲害。有些店舖呢價錢可以相宜的，如果你買得多，有些呢就沒有價錢的，那就要大家問一問了。這檔那裡的東西都 OK 的，天那是基地，那個運輸基地，那個要塞的叫六神喺嘅世家，可以一間發作好模型。咁啊舊模型啦，佢呢度係賣好多舊模型。咁呢邊咧都係好似係賣舊嘢嘅。咁呢啲一板板嘅我最中意呢啲，即系以前好似喺我哋香港士多一个个掹出嚟买嗰啲，所以呢条石板齐，好多旧模型啦、啊，以前嗰啲执咩袋，有各种颜色嘅怪兽，我时间系毛公仔啦。大量的波斯埃加品，只车仔啦 ，LEGO 都有喺度，呢档都系有啲旧嘅，啲旧嘅机动警察，旧嘅 Mark Box 都有。另外有都有啲档系卖美国卖旧玩具嘅，美国嗰啲仙人公仔啊，呢个卖色噶嘅呢个啫，系啲旧色，呢啲系旧到都唔知边度嘅。